度同各位居民拜個早年，祝大家好似呢盆水仙花咁，花團錦簇，金銀滿屋。你都想親手種盆水仙嚟賀新年，一啲都唔難啊！我特別請嚟房屋處園藝組蕭小姐 Kara 為大家講下浸水仙嘅秘訣。要浸水仙，首先梗係要買水仙頭啦。Kara，究竟點樣先可以揀到啲靚嘅水仙頭呢？揀水仙頭最好係揀啲外層有光澤，底部有好多根，外形扁扁圓圓，摸落又有彈性又有質感嘅水仙頭，咁就為之最好嘅。水仙頭就買咗啦，咁幾時開始浸先至講得切新正頭開花呢？水仙花一般需要22至23日嘅生長期，天氣太暖或者太凍都會有影響嘅，所以我哋要因住時間嚟浸㗎。如果可以嘅話，不妨買多幾個頭，分開日子嚟浸，咁就萬無一失啦。Kara，而家就請你向大家示範一下點樣戒水仙頭啦。好啊，首先我哋要整乾淨水仙頭嘅泥同埋灰衣，然後用水仙刀挖乾淨底部嘅泥，露出一啲啲白色嘅根位。落刀前先用手摸下個花苞，避免喺花苞位置落刀。要喺水仙頭前面、後面嘅中央位置各界一刀，再輕輕咁用力將裂口分開啲。戒好嘅水仙頭要成個放喺清水度浸3日，每日換水，等啲黏液清走。等到啲根長出嚟，我哋就可以放喺水仙盆上邊噶啦。我哋要將啲水仙放喺陽光充沛嘅地方，夜晚最好將佢放返入屋，唔好凍親佢啊。水仙好愛乾淨嘅，記住日日要同佢換水啊。如果唔想啲葉咁長，我哋可以落啲矮化劑。聽落種水仙一啲都唔難啊，大家不妨試下。